萬分歡迎大家今日嚟到 Instacar HK 嘅 YouTube Channel。我哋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部1994年嘅 Acura NSX。咁其實 NSX 咧就無需介紹嘅，呢架日本神級跑車咧係大家都會非常之熟悉嘅。而 YouTube 咧都有千萬份片關於 NSX 呢個車。咁但係今日呢架有啲特別咧，就係佢係全香港最靚同最企理嘅 NSX。點解咁講咧？就因為依架 NSX 係贏過無數咁多個香港老爺車會嘅 Trader Road Concourse 嘅獎項，包括佢舊年係贏咗全場大獎 Best of Show 嗰個大獎，佢都贏埋。咁我哋一陣間會講講呢個車主嘅心得，點樣可以 upkeep 呢架車 to 贏咁多唔同嘅 Concourse 獎項。咁啊 NSX 講少少 background 咧，其實喺80幾年代咧 ，Honda 咧就係提供呢個1級方程式嘅引擎俾呢個 McLaren 嘅1級方程式隊嘅。咁而大家識 Formula One 嘅咧，都應該知道咧，80幾年嗰陣時咧 ，McLaren 係贏到離行離辣嘅，有冼拿啦同埋 Alain Prost 兩個係每年都贏。咁 Honda 就發現到佢哋有咁多呢啲咁高科技嘅 technology on 佢啲 engine 咧，佢哋不如就出一架街行嘅超跑，咁就變成咗呢個 NSX 嘅誕生。咁啊 NSX 初喺計劃嗰陣咧，其實係80幾年。咁講到明 ，Honda 係矛頭直指向法拉利，佢係要挑戰法拉利，佢要出一架技術高過法拉利、快過法拉利，同埋容易揸同容易 maintain 過法拉利嘅超跑。咁出嗰陣時咧，其實法拉利係出緊我嗰架328嘅，但係由於個 NSX 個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係用咗好幾年咧，用咗成6-7年先整好成架車咧，到佢出嗰陣咧，其實法拉利已經係出緊架348㗎啦。咁確實個 NSX 喺嗰個年代嗰個技術咧係非常之超越晒其他唔同嘅車廠。例如佢係成架車嗰個 chassis 同成架車都係用呢個 aluminium 鋁合金去製造啦。咁呢個喺 early 90s 嗰陣絕對係一樣好新嘅嘢嚟嘅。第二就係佢嘅 chassis 係出咗名好出色嘅。大家如果會識 Gordon Murray 啦 ，Gordon Murray 係一個好著名嘅汽車設計師啦，佢係設計架麥拿倫 F1 嗰個設計師嚟嘅。咁 Gordon Murray 亦都 openly 講過好多次，佢係非常之欣賞嘅 NSX， 而佢設計架 McLaren F1 嗰陣時咧，亦都係用咗 NSX 嘅 chassis 嚟做好多 inspiration。咁所以咧，呢個 NSX 咧絕對係 deserve 佢呢個咁 legendary 嘅 reputation。咁頭先同大家講過啦，依架 NSX 咧喺我哋香港老爺車會咧係贏過無數咁多個獎，包括舊年嗰個全場大獎 Best of Show 就係依隻大獎杯。咁如果係每年咧贏 Best of Show 嗰個車主咧就會可以拎呢隻大獎杯翻屋企1年。咁呢啲牌咧全部就係寫晒之前贏過嗰啲車。咁如果大家睇啲牌咧，其實贏親 Best of Show 咧都係唔少嘢嘅，例如 Lamborghini Miura 啊、288 GTO 啊嗰啲。咁有一架 Modern Classic 可以贏到個 Best of Show 咧，就係其實 show 到呢架車係幾咁企理、乾淨同原裝。個車主點樣可以 keep 一架94年嘅車 keep 到係新嘅一樣咧？其實都有好多心得同有好多 sacrifice 嘅。個車主有好多唔同嘅規矩，咁我都講唔晒出嚟啦。但係嗰啲規矩包括就當然落雨唔會揸出街啦。咁行車出街通常避免得行高速公路就避免，因為驚啲石仔彈翻嚟。咁如果要行高速嘅話咧，前面有貨車啊、泥頭車嗰啲，佢就跟到好後噶啦，唔會俾嗰啲石仔彈到。咁平時揸車咧係唔準着牛仔褲嘅，所以大家見我今日係唔着牛仔褲，因為牛仔褲你上落嗰啲凳咧就好容易刮到花晒。咁同埋另外一樣，我覺得最神奇，我第一次聽，但係都係 make sense 嘅咧，就係車主盡量少夜晚揸架車出街，而就算夜晚出街咧，佢都係唔開盞大燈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驚嗰個燈成日着咧，會整到嗰個外邊嗰個燈片會變黃啊！咁所以呢啲咁嘅心得咧，真係唔係嘢少。我相信唔係咁多人係去到呢個 extent 去保持架車嘅原裝同乾淨嘅狀態。咁所以呢架車點解話我係香港最企理最靚嘅 NSX 咧？就係呢啲原因。
咁今日咧就非常感謝個車主係俾佢架好寶貝嘅 NSX 我去揸一轉嘅。咁依架其實頭先提過啦，係 Acura 嘅 NSX。咁其實 Acura 同 Honda 有咩分別咧？就係、其實 Acura 係出口版，因為嗰陣時 Honda 要賣去美國啊嗰啲市場咧，佢哋就覺得 Acura 個名係靚啲、prestige 啲，即係有少少好似 Lexus 同 Toyota 嘅分別。咁所以所有出口版咧都係 Acura。咁但係 means 如果香港你見到 Acura 咧，其實應該就係呢個local 代理香港代理車，咁所以係 original 香港代理嘅 NSX 嚟。咁除咗個品牌之外，其實架車係一樣同其他 Honda NSX。咁我哋今日依架就係一架自動波，佢自動波 NSX 有出自動波版，咁佢係一個4速嘅自動波。咁自動波另外有樣嘢唔同咧，就係自動波版嘅 NSX 咧係用電子軚盤嘅，咁所以褪車嗰啲咧就容易啲，但係軍波嗰啲就冇嘅，就會重啲。咁但係當然行嗰陣就冇乜分別啦。好啦，試下撻先。好，咁你坐到入架車度咧，第一件事 notice 到咧就係嗰個 visibility 係超好嘅，個車頭個玻璃係落到勁低，後面又好 clear。咁但係呢個係一啲都唔 surprising 嘅，因為好出名嘅嘢就係 NSX 講到明，佢當初設計嗰個 interior 咧，佢係跟 F16 戰機個 concept 嚟去做，等嗰個 visibility 好 clear。咁呢個係大家都知㗎啦。咁好啦，不如試下兜一轉睇下架車係點。好 ，let's go。咁你一坐上嚟咧，一揸咧，其實已經知唔係普通日本車嚟嘅依家。佢嗰個聲咧係比普通嗰啲四氣缸日本車嗰個聲係雄厚好多，尤其是依個年代嘅日本車。咁佢係用一個3.0嘅 V6 VTEC 引擎，咁佢裏邊用啲料咧喺嗰陣時都係又係非常之先進㗎啦。咁VTEC 啦，即係double overhead cam 啦，咁就個 red line 係去到成8000幾轉。咁嗰個軚感咧好 direct 㗎，一轉彎啊嗰啲你係好 feel 到係個頭去緊邊。個 size 個車嘅 size 同好多呢啲90幾年代嘅咧，我之前都講過係非常之好，即係非常之適合香港嘅駕駛路。咁同埋就本身你其實如果轉彎啊、掟彎嗰啲行山路，其實 size 細啲，我個人一向覺得都會係好過大架。而家啲車喐下就大架咁。好多人一講到 NSX 咧，就會提起阿冼拿。咁其實冼拿嗰個 involvement， 佢點樣 involve 到 NSX？ 就係第一 ，Honda 設計緊 NSX 嗰陣咧，冼拿係一個 McLaren 嘅 F1 team 嘅賽車手啦。咁 Honda 嗰陣時係提供引擎俾個 McLaren 嘅 Formula One team 嘅。咁所以咧 ，Honda 即係阿冼拿周不時都會去日本啊，去參考下 Honda 嗰啲廠啊 development 嗰啲。咁但係其實依架 NSX 咧係到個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process 尾期咧，阿冼拿就去開呢個 Honda factory， 咁 Honda 就俾咗架 NSX 嘅 prototype 佢試。咁啊冼拿試完之後咧，佢嗰個 apparently 佢嗰個 feedback 咧，初就係話個 chassis 佢覺得太軟，好唔硬，好唔 solid。咁所以咧 Honda 聽咗阿冼拿呢個 comment 之後咧，隨即就去再 improve 咗嗰個 chassis 嘅 rigidity， 咁所以就有我哋今時今日所認識嘅 NSX， 就係嗰個 chassis 係非常之出色，而 Gordon Murray 都用嚟去做架 McLaren F1 嘅 design 嘅標準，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幾得意嘅一個歷史 of 架 NSX。
咁中意 Honda 嘅朋友應該都好認得嗰個 iconic 嘅爆踢聲啊！咁我自己都係好中意嘅。咁由於架車係用鋁合金做咧，佢係比較輕嘅。咁呢個喺 pick up 嗰方面咧，其實你都會完全 feel 到，即係佢 pick up 咧都好爽嘅呢架車。咁總結咧，其實今日都好興奮嘅，因為 NS6 由細到大都聽過好多啦，佢亦都係我嘅年代嘅車。咁但係揸咧都係第一次揸。咁我其實以前都有 Honda 嘅經驗嘅，我有個 FD2 啊、Civic EP 啊嗰啲。咁但係 NS6 呢架神級嘅 Honda 都真係第一次揸，咁係確實冇令我失望嘅。即係我估最容易 summarize 呢架車就係你真係一上去第一下碌出嚟嗰下咧，你已經 feel 到架車係一架認真嘅跑車啦。咁呢個係一個好 impressive， 佢絕對唔係一架浪得虛名嘅日本神級跑車。咁我再次要多謝今日個車主咁好，即係大家都知啦，呢個車主係非常之錫佢架車嘅。咁佢肯俾我拎去做一個 test drive 咧，我都係好感激嘅。咁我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個 video 啦。如果你中意嘅，麻煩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遲啲我哋會有更多嘅 video 同大家分享。Thank you。